Hello，我哋今日係第4日啦。我哋而家嚟麥當勞食早餐啦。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就去白金清池啦。我哋而家搭車去另外一個地方啦。我哋而家去睇白蘇瀑布。我哋而家去新能精靈露台，順便揾啲嘢食。我哋一陣間就返札幌啦。我哋而家去食嘢啦。去揾爸爸。呢間餐廳有好多打卡位，啲嘢食又好食，但係不過啲嘢食嘅價錢貴啲。我哋而家食完嘢去散步一下先。
拜。